Hello，大家好，又嚟講下中年好聲音4啦。最新嘅導師分組賽已經係播咗第一集。導師分組賽不嬲咧都係幾好睇噶，不過今次第一集之後咧，俾我感覺就係佢哋太和平啦，即係幾位導師同埋啲組員咧，好似冇咗一個鬥心咁樣，就話我要贏啊，咁我要打贏你咁，嗰啲交氣都冇啊。喂，呢個其實係一個娛樂節目嚟嘅喎。製作組咧搞呢啲咁嘅分組對決就想你哋鬥啫嘛。哇，你哋火藥味都冇嘅嚇，咁嘅節目效果點嚟啊？喺邊度揾啊？係咪監製咧、導演咧？我諗應該都有少少頭痕噶啦嚇。佢哋夜深人靜嘅時候咧，唔知會唔會好懷念舊年嗰3位導師咧？聽講嘅就係某位導師舊年嘅佢個組員俾人淘汰咗之後咧，佢就喺大鏡天嗰度咧好唔忿氣，好爆晒粗咁樣。唔知爆嘅粗有幾粗啦嚇？講粗口就唔好啦。不過有戲喎，有效果喎，哇！大鏡天爆粗喎嚇，監製要呢啲嘢噶嘛，係咪先？導師導到你嘅咧先叫做導師啊嘛。3位新導師 Kelvin Sir 啦、阿布 Sir 啦，同埋尹老師可以俾到幾多佢哋呢？豬豬就喺佢一個 post 講過咧，佢每日都要從江門搭車去香港咧，就揾阿尹老師上堂，跟住又再翻去日復一日。咁黃卓樂就話：哇，尹老師啲和音好勁啊！睇嚟咧，佢哋都近距離感受過啦。呢10日8日分俾12個人，而家一 team 係有12個人啊！哇，真係都幾辛苦下。分俾12個人。真係到唔到幾多嘅啫，何況聽講呢，有導師仲好多日都唔喺香港嘅喎，long 啲嘅喎，唔知點到啦，可能遠距離啦，視像通話去指導啦。咁其實呢啲導師分組呢，大家不妨視佢為一個臨時 project 嘅一個 team leader 咁上下啦，即係負責分配下啲你做乜嘢，我做乜嘢咁就算啦嚇。必要時咧把下關，俾下意見咁就得啦。實質上呢，節目裏邊見到佢哋嗰啲指導嗰啲片咧，可能嘅時間其實好短啫，即係錄影嘅時候去拍咁樣真係幫到幾多，學到幾多呢？我諗都唔會好多噶啦。有時又要睇夾唔夾嘅喎，所以導師其實都唔容易做嘅。做完之後呢，分分鐘呢就變腐皮嘅啦。不過門面功夫都係要做嘅咁多位參賽者都係成年人中年人啦。咁你上到台唱完都循例多謝翻2句啦你好我好大家好啦。咁最終可以行得幾遠呢？都係睇自己嘅表演嘅啫。呢一集呢，蒙面人全部揭曉啦。當然啦，你成日冚住塊面好難發揮嘅，而且個個都知你哋係邊個啦。蒙面其實已經冇乜意義噶啦。一如所料，佢哋分別就係白楊君姚兵啦、企鵝人周志康、貓女郎劉佩玥、白眉鷹王莫家淦同埋獅子王羅天宇嘅。除咗面具咪好咯，舒舒服服唱歌啦唔使成日都遮遮掩掩咁樣唔見唔得人咁啦。囉嗦咗咁耐啦，講下導師分組賽嘅規則先啦。咁佢哋就話呢個主題係90年代華語歌手嘅歌，揀咗9位歌手嘅歌俾佢哋唱，分別係關淑怡、王傑、陶喆、Beyond、林憶蓮、王菲、張學友、張惠妹同埋那英嘅。第一回合呢，每組派出3個人分別係獨唱3位歌手嘅歌。咁累計分數最低嗰一組呢，就淘汰1個人。當然啦，係呢一 round 出場嗰3位仁兄入邊淘汰1個啦你冇出場嘅，你冇事。第二 round 呢，每一組派出3 pair 人，分別唱3位歌手嘅歌。累積分數最低嗰 team 呢，就淘汰2個人。當然就係從出場嗰6個人入邊揀啦。咁究竟係拍檔嘅2個人一齊淘汰定係話呢6個人入邊揀2個，唔係話一定一 foul 就一 pair 呢？咁就唔知啦。我諗應該唔會咁殘忍，一 foul 就一 pair 嘅。第3回合呢，就每一組派出3個人又變翻獨唱啦，亦都係同第一回合一樣出場呢3個人，佢哋嘅分數最低嗰一組呢，就要淘汰1個人。咁好啦，夾埋嘅總分最低嗰2組呢，又要再各自淘汰多1個人。但係最高分嘅組呢，你剩低幾多人都可以順利晉級，所以只要出場嗰一回合冇事呢，其他回合呢，其實你都唔會俾人淘汰住嘅。但係呢，就最驚自己個組總分低，咁就有可能俾人 foul。指定咗90年代華語歌手嘅歌本身其實佢係想指定歌手定係指定風格，或者係佢嘅歌曲嘅類型呢？我認為呢，如果你淨係指定咗我要唱呢9位歌手嘅歌金曲，無論佢唱咗一個好新嘅感覺出嚟，定係好似原版都好，我覺得都係可以接受嘅。
如果你話即係睇完呢集之後呢，嗱，如果你話唱陶喆嘅歌一定要唱 R&B 嘅話呢，其實係咪偷換咗概念呢？製作組冇話一定要唱 R&B 喎，即係話要唱陶喆嘅歌啫喎。咁王傑同埋關淑怡，甚至後面啊張學友啊、張惠妹、那英嗰啲，點樣定義佢嘅類型呢？所以歸根究底咧，製作組係冇俾到個準則出嚟嘅。5位評審依然係各自為政嚇，我有我見解，你有你嘅準則嚇。呢個其實都有少少令參賽者係甚至導師都係無所適從嘅。所以我自己個人認為好聽就夠啦。一個表演最慘就唔好聽啫嘛。冇錯啦，過完呢3集即係3個禮拜之後呢，就可以見到30強啦。但係而家就快啦，可能過2日呢就開始錄呢個20強啦。嗱，話埋俾你聽啦，就算你幾唔中意谷婭溦都好呢，但係到呢一刻為止呢，佢都仲係評審。就算好似出面傳聞講話，咦佢咩袁躍啊剩啊咁，其實袁躍同埋佢做評審冇乜特必要嘅聯繫嘅喎。之前伍 Sir 都冇約噶啦，係嘛？所以冇錯啦，從30強到20強呢一段時間入邊呢，評審嘅一啲表演方面嘅嘢呢，係唔會有太大嘅改變嘅。嗱，歌單呢一早就出咗啦，甚至係節目裏邊呢，佢哋做訪問嘅時見到嘅。不過唔係最終版本喎。哇！我講嘢真係好周國峰啊而家。不過係咪？因為呢應該中途有人換咗歌嘅，所以嗱，睇睇我自己重新統計過、調整過嘅，未必係最啱嘅，因為可能後面佢哋又改咗都未定。睇睇先。係啦，呢一集呢可以話都幾好睇嘅，一啲都唔悶嘅，因為每一個歌手嘅歌呢都有人可以好好地咁演繹到啦。我自己見到呢就係有呢個感情好細膩動人嘅阿 Miki 啦，好穩陣穩中有聲嘅 Uni 啦，同埋呢個哇挑戰自己瘋狂輸出又超級投入嘅卓佑嫣啦，同埋游刃有餘嘅阿雷小雷啦，同埋一個好 sweet 嘅豬豬啦。咁我跟住落嚟會逐個講下我對佢哋嘅一啲印象啦，同埋呢我認為呢一集始終都係導師嘅排兵布陣，係對於一個選手係會有好大嘅影響嘅。好大影響，第一個就已經係陳奕迅啦，一切也願意。嗱，如果淨係開場嘅時嗰個狀態同埋一開始佢嗰啲係算唔算 ad-lib 嗰啲嗰啲呢，我覺得都 OK 嘅。不過佢從佢唱第一句開始就暴露咗佢嘅狀態好差，係好差。佢啲音色好乾，啲字呢一粒粒咁出嚟，唔連貫嘅。同埋改咗編曲，我覺得好大鑊。第一個佢冇咗原曲嗰種幽怨嘅味道。第二個 trip hop 呢係需要一種比較特殊嘅女聲嘅聲線特質嘅，但係陳奕迅我覺得佢唔係呢種聲底，同埋佢而家個狀態咁差，兩樣嘢夾埋呢個效果只會更差。原本音色已經唔係咁啱噶啦，狀態又差，咁搞到佢呢，因為好多啲歌詞好多都5個字啊嘛，佢啲聲音有時大有時細咁樣，我覺得佢唱得好辛苦甚至有一句我覺得咦終於得咯，唱得唔錯嗰句呢，佢錯歌詞去到副歌仲辛苦，我甚至覺得佢刻意去撚啲聲出嚟。咁多人話陳奕迅難聽，但係我覺得佢俾派到呢一首歌呢，亦都好慘。所謂量體裁衣啊嘛，係嘛？一定要睇下佢係咩質地咁先派啲咩嘢風格歌俾佢噶嘛。但係布 Sir 呢一步棋係咪行得好差呢？咁我又覺得唔算啊，因為始終你揀嘅人裏邊呢，唱關淑怡呢，可能陳奕迅真係最好。甚至我覺得就算陳奕迅唱得太似，上一 round 話佢太似，我覺得都唔係問題。唯一一個問題呢，評審嘅評語令到好多參賽者甚至導師都有個擔心，就話你成日話我太似。唯一一個問題係太似王菲啦，太似關淑怡啦咁。如果似你又話似，跟住我唱得脫離咗太遠嘅話呢，你又話唔似，又話改晒，咁啊無所適從啦。歸根到底係啦，評審冇得到一個好清晰嘅指引，呢個其實幾大鑊嘅所以你都冇辦法，因為佢就係咁。陳奕迅呢，我覺得佢最開始同埋最後呢，我感覺都有 mood 嘅，加上好多肢體動作嘅輔助，但係唱嗰方面就唔知咩事啦。你聽嗰兩句佢彩排嘅時候好多嘅，好多，但冇計，現場發揮唔得就唔得。你見到佢睇到個分數之後都強顏歡笑啦，陳奕迅佢又攞到82分，82分其實喺第一季就係好高嘅分數，喺呢一季裏邊呢，82其實已經係一個差唔多墊底嘅分數。
陳日璇係屬於布 Sir 嗰一組嘅，咁跟住銀老師呢一組咧就派出咗許美琪唱《人生可有知己》。聽完之後咧，你會話：哇，咁好聽嘅，佢係咪用咗好多好多技巧啊？咁我又唔覺喎，但係佢係好簡單、好直接咯嚇，佢冇做太多好花巧嘅嘢，佢就係用一種最單一、最直擊人心嘅方法去完成呢一首歌。關淑怡個方向係高冷嘅。許美琪咧就係溫暖嘅，喊包期咁啊，溫暖嘅方向嘅，咁樣係最打動人。佢同陳日璇呢首《一切也願意》咧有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啦。許美琪係用翻自己嘅聲音嘅特質啊，係用翻自己把聲最大嘅優勢去唱咗一個溫暖嘅版本出嚟。而陳日璇就係嘗試做，當然唔係佢想做嘅，係導師叫佢改一個更加大嘅改動，咁啊衰咗嗱，冇對錯嘅。不過睇出咧。Micky 對於把聲嘅運用咧，當然狀態有關啦。佢係比陳日璇技高一籌嘅。同埋咧喺呢度可以見到銀老師咧，應該係少對鏡頭，成日咧鏡頭影緊佢嘅時咧，佢先開始調整自己嘅表情，笑翻下啦。咁平時都比較嚴肅嘅好真實啊。許美琪呢一首真係令我聽得好舒服。佢最終係攞到91分，可以俾咗19分。哇！實食冇黐牙啦好多人都話佢一定入10強，我都係咁覺得。跟住到除咗面具嘅貓女郎劉佩玥，佢係屬於 Kelvin 組嘅，唱嘅係難得有情人。Kelvin Sir 咧一開始就話 Moon 咧音準拍子都好好，但係呢一句讚美嘅説話咧，阿 Moon 一開口之後咧，觀眾喺個心目中已經否定咗啦。拍子都唔係好準，其實音色係好靚嘅。人係好甜嘅，夾埋一齊係好好睇嘅，即係我自己都係好中意阿 Moon。由佢嗰啲4個女仔3個巴嗰個時候，我已經好中意阿 Moon 噶啦。到後來何魔的嗰啲事都係睇佢做戲真係好正但係如果你話講唱歌嘅話呢，阿 Moon 應該係目前呢36強裏邊呢，可能係技巧最差嘅一個。成日見到佢氣短啦，啲尾音一下就冇啦，嗰啲尾音唔識得修飾啊。有幾位同組嘅朋友咧，我覺得佢哋咧都懶得交戲啦即係通常自己組啲人唱咧，佢哋都摁下咁樣唱噶嘛。但係咧嗰幾位都冇乜表情養精蓄銳算啦。咬字問題都幾多嘅，最唔好聽嗰個咧就係驚天我再沒遺憾。哇！嗰個聲母咬到咁樣再沒遺憾，咬好啲唔得嘅咩？所以一首歌落嚟之後，佢暴露嘅問題相當之多。你喺電視機前面都可以輕易發現佢唱歌就係中規中矩咯，同其他人比真係有一個好大嘅差距。冇辦法，呢啲都係規則嘅問題啦阿 Moon 其實有一段係唱得好好嘅，第二段嘅副歌係阿 Moon 唱得最放鬆最舒服嘅一部分。如果佢一路 keep 住落去呢，我覺得佢嘅分數呢就值得係而家咁樣，即係高過陳日璇啦但係偏偏跟住佢就升 key， 我唔知點解要升 key， 直接摧毀咗佢嗰個狀態。原本已經係漸入佳境啦阿 Moon 開始應該係 warm up 得唔夠咁，但係佢去到第二段副歌已經係 OK 啦嘛。咁最後收尾嗰時 keep 住呢個 key 咪得咯，但係佢升 key 所以呢個最大嘅敗筆，我覺得就係最後尾升 key， 最終係攞到83分，不過不失啦佢同陳日璇其實都係受編曲所累啦，我覺得。呢一個回合就係許美琪人生可有知己大幅領先去到第二個歌手嘅歌啦，唱王傑。首先係布 Sir 派出佢哋嘅隊員阿麥曉東唱心癮。心癮呢首歌呢，就算你冇聽過主歌，一定聽過副歌噶啦。呢首歌如果擺喺唱錢嗰度唱呢，一定陰死好多人嘅。開頭嗰2-3句當乜乜乜乜乜咧，一定會陰到你冇咗2格嗰啲血條先。不過麥曉東咧，佢做到咗。第一句我諗佢真係應該聽咗好耐，練咗好耐啦，終於係啱咗拍子啦。不過戀人好似唔係呢個音嚟嘅睇嚟佢好困擾喎。後面嗰2句咧，當乜乜乜咧，其實佢入詞咗嘅，但係唔熟隻歌嘅人咧，包括評審咧，一定唔會發覺包括王傑自己。其實王傑除咗錄音版本之外咧，佢後面自己唱 live 又好啦，唱演唱會又好啦，都係第一句咧就跟翻錄音版，其餘後面嗰啲全部都唔跟噶啦，全部都唔跟噶，所以其實麥曉東係合格噶啦。不過去到最後一段咧，我覺得佢明顯已經係亂晒龍啦。
呢個 range 對於阿麥曉東嚟講其實冇難度嘅，佢做到嘅。但係咧呢啲咁密集嘅歌詞啊，咁長㗎，令到佢有少少力不從心。佢可能一直都好緊張自己嘅拍子有冇做到，因為阿布瑞不停咁喺度強調緊佢嗰個入唔啱啊，跟住嗰個位啊咁，強調呢樣嘢，令到佢反而係忽略咗呢個密集歌詞對於佢嘅難度。你話阿布 Sir 排兵布陣係咪有失策呢？但係睇翻佢嘅隊員呢，我覺得佢已經冇乜牌可以打噶啦。即係如果唱王傑嘅呢，佢一係就派麥曉東，一係派錢偉浩，或者派朗尼，只能夠三選一噶啦。咁麥曉東係一個相對都算係幾好嘅選擇，因為麥曉東同錢偉浩有啲都差唔多，冇話邊個唱王傑會特別好。可能朗尼把聲會更加好啲嚇，朗尼老派啲啊嘛。最後尾呢，係攞到82分，話連續2個82分呢，對於Alan 呢一組嚟講呢，其實係一個幾大嘅打擊啊！我睇到呢度，我已經估計佢呢一集都要淘汰一個人噶啦。跟住係尹老師呢一組自己隊派出姚兵唱誰明浪子心。姚兵嘅後底呢係最啱唱王傑嘅歌嘅，喺目前呢幾個人裏邊事實上已經證明咗呢，只要佢唔怕自己嗰個喉嚨出煙呢，佢一爆泡呢係點都唔會差噶啦。姚兵嘅特點就係應該話少少缺點啦，粗中冇細啦，人哋粗中有細，但係佢就冇乜細啦。同埋佢嘅咬字都幾大問題啦。咁多年啦，佢以前 TVB8 做主持，到咗而家。即係離巢啊，係咪離巢呢？中途好似係，後尾又翻嚟咁樣，感覺上佢都冇點練廣東歌啊！佢以前參加《星夢傳奇》就係唱《你是我的眼》噶嘛，我現場都聽過佢唱呢啲《你是我的眼》啊，《向天再借500年》啊呢啲嗰啲佢就好熟。你有時好難相信佢喺 TVB 做藝員啦，即係做咗咁耐啦，啲廣東歌啊都唱得唔準啦咁。因為幾影響嗰個聽感嘅，佢啲發音唔準，都幾多嚇。但係呢個時候評審又唔執咯，即係佢哋而家又變到有時係執廣東話咬字，有時又唔執。咁當然啦，普通話咬字佢哋係完全唔執噶啦。姚兵係唱到嗰種味道偏偏佢又唱到嗰種味道，所以其實就係一個天賦上天然上嘅優勢，食正嗰個風格，點樣佢都可以抽贏紅隊嘅。最終佢攞到88分，基本上自己隊呢一個回合係穩陣㗎啦。跟住又到 Yuli 許雲妮唱咗《不浪漫罪名》。Yuli 俾人嘅感覺就係，雖然佢成日都嘻嘻哈哈咁樣笑咧，笑得好甜啦，但係咧骨子裏你可以感受到佢其實係一個幾爭強好勝幾扯嘅人嚟嘅。我有同朋友傾開偈嘅時，覺得 Yuli 點嚟到香港參加比賽，佢嘅機會大唔大啊？咁會唔會為咗細路嘅而翻去馬來西亞咁樣唔留喺度發展啊？我話如果佢一個人獨自嚟到呢度參加海選比賽嘅話呢，其實佢已經有好大決心嘅呢一種決心係好明顯嘅有進取心。佢喺呢一度係自己爭取要唱王傑嘅。原因就唔知啦，可能佢想俾到啲變化啲觀眾睇到啦。第一段呢，我覺得就麻麻地，唔多好聽。但係唔好聽嘅問題唔係佢唱得唔好，係純粹關個 key 事。佢揀咗一個佢唔舒服嘅 key 嚟唱，可能想即係一層一層咁升啦，最後尾升到去一個比較高嘅 key 啦有個層次感啦。但係最開始呢一個 key呢，唱得辛苦未至於，但係唔好聽咯。我就好疑惑點解佢唔一開始就用一個高少少嘅 key 呢？即係第一次升 key 之後嗰個呢，又有力啦，又響亮啦，應該係用嗰個做主要嘅部分啊嘛咁第二次升 key 之後就擺喺最後一段咁幾好啦我就唔好明啦點解咁樣做呢？你係唱到但係唔好聽啊嘛，一兩粒音嘅走音同埋錯歌詞就肯定有噶啦。其實最大問題都係呢，用一個最唔好聽嘅 key 唱得最主要最多嘅部分。編曲方面呢，似乎係隊友有幫手喎，伍奕偉啊，定話民歌係咪指蔡文區呢？咁應該呢啲隊友幫咗好大嘅忙啦。不過循例都要講埋多謝導師嘅，係嘛？呢啲禮貌上嘅嘢要做嘅。最終佢係攞到87分，不過不失啦。跟住係唱陶喆嘅歌。
阿布 Sir 派咗雷小雷嚟唱愛我還是他，呢首歌好難，唱過一段可能好多人都得嚇，唱晒成首咧都要 keep 到咧好難啊！只能夠講咧雷小雷嗰個聲底太好啦，本身已經係強過好多好多人。愛我還是他，即唱完呢一句之後咧，佢仲可以好輕咁收翻嚟，啲導師都做唔到啦，根本天賦上面已經係碾壓好多人噶啦，我就有少少唔係好中意佢嗰種有少少抖音係嗰種咬字啦，真係唔係咁舒服啦。如果佢可以認真少少咬正啲咧，我覺得更加好聽啦。同一句嘅愛我還是他咧，佢都有做到前後嘅層次話後面嗰一段咧，連續嘅高強度咧，阿小雷都捱過咗，所以高分係實至名歸嘅，實至名歸嘅小雷但係我覺得佢嘅個人特色咧，仲有待發掘。呢樣嘢佢嘅個人特色會影響到佢係咪可以進入巔峰登峰之戰。最終攞到91分，其中肥媽俾咗19分。好啦，跟住係銀老師隊自己隊派出豬豬唱愛很簡單。好舒服，好甜。聽完上一集同呢一集呢，我哋應該可以明白到豬豬點解入到30強。我估佢入到30強啦，暫時唔知得唔得啦。把聲有特色啦，好 warm 好甜啦。技巧上咧，當然佢有短板嘅，但係佢音色統一啊嘛。我相信佢有高人指點過嘅，揾到自己嘅一個特點，所以就喺上一個回合就一路用到而家啦。有時咧，其實唔需要話佢周身都張張利嘅，佢有一個好特別嘅 selling point 已經夠噶啦。何況喺呢首歌唱嘅過程中咧，最難嗰個位置佢都平穩過渡啦，跟住佢就啲信心就砰砰聲咁上去啦。你見佢 I love you 嗰個3個字停一停咁樣，好正係咪？後尾嗰啲 I need you 嗰啲都好鬆啦。咁你話啦，咁甜嘅音色，有乜理由唔會擺喺20強裏邊拍 MV 啦？如果有嘅話，佢當中有一句就係我一直在愛你嗰個咧，我聽完之後我就岌頭。喂，你有一句歌係 show 到你真係好聽嘅話，係觸動到人嘅話咧，咁就夠噶啦。高亞薇就話佢扣少分數係因為佢唱歌係唔 R&B 啦，即係減晒嗰啲元素啦。但我認為咧，本身呢一個回合佢係冇指定你要唱咩風格類型嘅，佢淨係指定咗呢啲歌手嘅歌。你只要唱呢個歌手嘅金曲，無論係唱咗一個新嘅感覺出嚟定係話唱咗一個好接近原版嘅話呢，我覺得只要好聽就可以接受啦。咁亦都係啦，啱先前面講過啦，側面證明咗其實評審都係各自為政，大家各自有各自嘅準則嘅，冇乜好講但係呢啲嘢如果拗呢，就有排拗噶啦，拗唔掂嘅，咁參賽者無所適從都冇辦法噶啦。最終佢攞到86分，咁穩陣啦。佢已經係3人中最低分嘅一個，都係86，哇，穩陣啦，自己隊冇事啦。咁好啦，跟住壓軸嘅卓悠嫣係揀咗普通朋友，佢真係好突破自我本身我感覺佢係唔中意 R&B 嘅，同埋呢，我覺得佢以後都唔會揀 R&B 嘅歌嚟唱嘅。搶呢首歌翻嚟呢，第一個佢有鬥心，佢同許雲妮一樣係啲好搶好進取嘅。我見六組啲人都好進取喎，都係話我要唱卓悠嫣啦。本嚟下下出招都好似你打街頭霸王 Street Fighter 入邊阿 Ken 嗰種啦。其實我覺得佢就係 Ken 咁樣大開大合嘅。佢出嘅招星龍拳都係話主攻啊嘛。但係今次佢可以撳住自己嚟唱呢個主歌，而且係好細膩，同埋全程都好好聽。主歌係嗰種好輕好柔嘅，但去到副歌佢一樣爆到泡。哇！佢對於呢把聲嘅控制做得好精準，係啦，同埋睇台下都見到啦。唱得嗰班，我認為唱得嗰班都好開心咁喺度跟佢一齊唱啦，就知道好多人好認同，好享受卓悠嫣今次嘅演唱。卓悠嫣呢就好專注於聲音嘅演出啦，好忘我咁演出啦。喺呢一集嚟講呢，佢係表現得最好同埋發揮最淋漓盡致嘅一個。93分，全晚最高分，即係呢9人之中，我覺得係毫無意義嘅啦，絕對嘅啦。我哋或者可以視佢為一個好高端嘅一個模仿者啦，暫時仲未揾到一個好屬於佢嘅角色，同埋畫面呢，我覺得唔算好睇，因為有少少好似佛企咁樣，
把聲你淨係聽聲咧係超級好聽嘅，但係佢啲肢體動作啊，或者係佢一啲表情管理啊，咁都冇跟上。咁當然我就唔會介意啦，因為我淨係聽聲嘅啫嘛。咁唔知電視台介唔介意啊嘛？畢竟最後尾你係簽電視台㗎嘛。最終攞到93分係全晚最高分，有3位評審都俾咗19分。綜合咗9個人嘅分數之後咧，我見到阿布 Sir 嗰組係有255分，銀老師嗰組係有265分 ，Kelvin Sir 嗰組係有263分。換言之咧，就係布 Sir 嗰組要淘汰一個人。咁佢哋都係雷小雷、麥曉東、陳日璇嘅啫。雷小雷表現咁好，所以其實就陳日璇同麥曉東。咁最終佢哋揀咗麥曉東，亦都係在於觀眾嘅估計之內嘅。因為去到36強咧，有一個好明顯嘅問題就係陽盛陰衰。陽盛陰衰，男仔有22個人，女仔得14個。咁如果係男女嚟計嘅話咧，我諗佢哋多數大家都差唔多嘅話咧，可能都係會淘汰男仔先，所以男仔係有少少蝕底嘅。好啦，下一回合咧就係佢哋即將會要唱 Beyond 啦、林憶蓮同王菲嘅歌啦。歌單咧大概就係呢啲，大家望一望啦嚇。有國語、有粵語、有英文。咁啊，到時再睇下佢哋嘅排兵布陣啱唔啱啦嚇，有冇派到最適合嘅歌俾最適合嘅人唱啦。OK， 今日就講到呢度，多謝你嘅收聽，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